Welcome to Fancy Fun Play。工程車大集合。咦？呢個係咩車嚟㗎？佢叫做挖土機，又叫做挖掘機。Excavator。挖土機呢，佢就會將一啲泥土挖出嚟，而且佢個底盤可以轉來轉去㗎，方便挖掘周圍嘅泥土。小朋友，你見到有幾多架挖土機喺度啊？就係2架啦。咦？佢哋有啲咩唔同啊？原來佢哋有一架係大，有一架係小。咁就等我哋一齊嚟學習大小。小朋友，請問邊一架係大啲啊？大 big， 小 small。大家有冇答啱啊？俾啲掌聲自己先。哎呀，架掘土機唔見咗添，等我哋砌返起先。跟住我哋就要去入油做嘢啦。我係挖土機，就梗係去挖掘啲泥土啦。你睇下我幾犀利！做完嘢好污糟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沖涼啊？Good job！ Well done！ 大家可唔可以幫我點算下啲挖掘機啊？幫我睇下有幾多架？1、2、3、4、5，呢度總共有5架挖掘機，呢度有2架挖掘機，請你哋走出5個唔同嘅地方啦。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我都挖掘下先。我哋除咗喺地盤睇到有挖土機之外呢，其實馬路上面都會有時見到佢哋㗎，佢哋會幫我哋維修道路㗎，就係要靠佢挖鬆啲泥土，然後不走啲泥擺喺。咦？呢一架係咩嚟㗎？這是什麼車？小朋友，你又估下呢一架係乜嘢嘅工程車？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泥頭車 Dump truck。 小朋友，你哋發唔發現泥頭車比其他車有啲咩唔同啊？佢哋啲車轆係比其他車多好多㗎，而且你會發現有啲泥頭車上面會有個夾斗㗎喎，而依架車就叫做夾斗車。夾斗車同泥頭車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多咗個夾斗，佢可以搬運啲沙石。
呢度有3架車，請你記住泥頭車喺邊個位置啦。小朋友，請你哋去揾下泥頭車匿埋咗喺邊度。哇！我哋揾到泥頭車啦！泥頭車又要準備去工作啦，我哋一齊幫手砌返佢啊！砌好，我哋就要入油。Wonderful! Super! Bravo! 泥頭車就將啲沙石倒落去啦。好污糟啊，可唔可以幫我清潔啊？ Super! Good job! Well done! 請大家幫我數下有幾多架泥頭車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總共有8架泥頭車。泥頭車出動了！呢度有2架泥頭車，請你找出5個唔同嘅地方。等我哋一齊揾啦！今日我哋就介紹完啦，記唔記得呢一架車係咩車啊？就係夾斗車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！下次 Bensley 媽媽又會帶啲咩車俾大家睇呢？記住訂閱我哋啦！